好，試下啲蠔先，各肥妹。哇！咁快就由香港坐咗2個半鐘頭，直飛去到九州嘅福岡市啦。落咗機之後，第一時間梗係去租車公司攞車啦。今次 KK 就租呢架豐田，2個人夠擺行李就得噶啦。租日本豐田嘅車呢，最好就喺上網訂好架車，你嘅車款，跟住唔使俾錢喎，去到見到架車先至俾錢都得噶。所以同日本豐田租車 KK 係最放心嘅。點解？大公司咯，有規有矩，唔使怕俾人呃啊。買足保險，跟住買埋個 ETC 就出發啦。今日我哋由福岡攞咗車之後，直接就去咗呢個叫做夫妻岩，跟住自摩界屋食晚飯，再跟住返唐津酒店，全程都係揸咗2個鐘頭車度啦。呢度就係夫妻岩啦，一個旅遊景點，真係幾靚噶。兩公婆梗要去啦，呢個打卡地方，唔係 KK 講噶，你睇下幾多人喺度玩，你就知道啦。時間差唔多啦，要去食晚飯啦。今晚嘅晚飯餐廳就係呢間叫自摩界屋，係網紅店嚟噶。呢度最出名就係自助式燒烤，當然啦，係自己燒啫，唔係任你攞嘅。呢個係一個套餐嚟，每樣海鮮都有啲嘅，咁所以我哋再加多一個套餐，就係蠔嘅套餐。呢度就2個套餐，開工咯。你睇下女主角幾勤力啊，揸住嗰啲蠔係咁左反右反。其實佢有說明書教我哋燒嘅，不過我哋懶睇嘅啫，所以搞成咁樣。等咩？等食咯。好，終於有得食啦。KK 打開隻蠔，哇，望清楚，試試，真係新鮮喎，唔係假㗎喎。你睇下，燒出嚟唔錯噶。喺呢間餐廳出邊就有個地方俾你咁樣睇日落，使幾錢啊？5760 yen。睇完日落，繼續揸車返去酒店。KK 就輕輕鬆鬆過咗第1日嘅假期啦。今日到此為止啦，拜拜。